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啦。有好多朋友問我，有冇一啲餸菜可以更加簡單？因為佢真係唔係好識點樣煮，我就諗到一個餸菜好簡單。今日就教你做一塊雞扒。呢一塊雞扒只係有2個調味，而且仲唔使點樣煮添。所以如果想知道點樣煮，記得睇到最尾啦。雞扒我哋洗乾淨，然後將佢晾乾水。跟住剪一塊廚房紙喺底，睇一睇佢上面有冇筋，將佢啲筋略略剁開佢，咁樣一陣呢煎出嚟呢就唔會捲起噶啦，好似咁樣。然後我哋將廚房紙印乾佢，等佢乾少少，咁樣我哋再落啲鹽同埋胡椒粉落去，等佢有返啲底味。如果你有時間嘅，再等佢攤15分鐘至20分鐘，咁佢就好入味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嚟刨薑啦，因為呢我想做個薑油，啲薑呢要將佢刨咗蓉先，就係好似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就嚟切蔥。蔥嗰啲根呢，我哋唔會要嘅，跟住就拍鬆佢。蔥頭嗰度呢，略略幫佢開咗，咁一陣就會出味啲噶啦。然後我哋就將蔥切成蔥花，因為呢我就比較中意食蔥嘅，所以我就切多咗好多蔥落去。跟住就落少少鹽，大約半茶匙到啦。然後我再切啲青瓜，呢啲青瓜呢，一陣就要嚟鋪喺底嘅。咁如果你冇嘅呢，都可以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雞扒煎出嚟夾埋啲青瓜一齊食，就真係好好味。跟住我預備2粒蒜頭，將佢剝咗皮先，唔使切開去噶喎。一陣我哋就成粒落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所有材料都預備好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就要預備嚟煎雞扒啦。首先開咗個火，較細啲火，然後放個鑊落去，加入大約2湯匙嘅油。喺啲油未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入蒜頭啦。然後就加入我哋嘅雞扒，雞皮記得向下邊喎。跟住我哋就預備一張牛油紙，如果你冇嘅呢，都可以用錫紙嘅。然後再預備一個煲，上面加少少水，等佢有啲重量。跟住就壓喺我哋塊雞扒上邊啦。大約3分鐘到，我哋就扭開，睇下嗰個雞扒得未？好似未得喎。跟住就反返去轉頭，再將個煲壓返上去。好啦，我大約煎咗5、6分鐘到啦。而家塊雞皮已經搞掂啦，你睇下幾脆幾金黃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佢反轉，再煎埋另一面。我大約煎咗3分鐘到啦。跟住煎到2面都金黃，就可以攞起上嚟噶啦。跟住我哋用返個圓鑊，加少少油落去，大約2湯匙到啦。然後燒滾佢，將佢淋落我哋頭先嘅預備好嘅薑蔥入邊。哇！跟住再撈勻佢，咁我哋嘅薑蔥油就整好噶啦。你睇下我哋塊雞扒幾脆，呱呱聲噶。然後你自己中意點樣切都得。我今次就將塊雞扒切成一口一口咁樣。你亦都可以將佢切成長條噶。記住喺皮喺下邊咁樣切喎，咁你就唔會切爛塊皮噶啦。跟住就將塊雞扒擠喺我哋嘅青瓜面，再淋少少薑油喺上邊。
哇，聞到都想快啲食啊！跟住我哋呢一塊雞扒就完成咗啦。係咪連煮都唔使煮呢？俾翻少少小貼士大家，如果你冇啱啱好呢一個細鍋仔呢，你都可以用一個大啲嘅湯碗，跟住裝啲水喺上面，壓喺塊雞扒上面慢慢煎，千祈唔好開大火喎，因為細火第一唔會燶，第二仲可以煎到塊雞扒好嫩添。希望大家都會成功啦！好啦，而家我就嚟食飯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